大家都知道周奕伟是日本通，现在开始他又多了个身份，是日本业主啊。Jarvis 在社交平台开心宣布自己买了人生第一层楼，而地点就选择了在大阪了。今次买大阪呢层楼都算系一个机缘或者机遇。咁其实事源都系因为拍咗买大阪楼十五式呢个节目，咁真系去咗嗰边，咁又识咗喺日本置业嘅投资达人啦，俾咗好多资讯我。咁再加埋而家始终 yen 嘅兑换率真系比较低，咁如果系有諗法嘅话，系一个几好嘅时机嚟嘅。买楼除咗即系住之外，咁投资都好紧要。咁如果投资住民宿嘅话，大阪佢有个一年365日都可以出租做民宿嘅空间，咁喺投资方面系比较理想啲。买楼始终系个重大决定，阿Jarvis事先当然有同屋企人商量啦。咁我屋企人都有笑我嘅，人哋去出 trip 拍节目就买手信翻嚟，你出 trip 拍节目就买层楼翻嚟咁样。不过佢哋都支持我嘅，因为佢觉得都大个仔啦，都系时候即系有翻少少投资啦，咁去。俾自己將來一啲可能唔同嘅被動收入嘅來源咯，咁所以都有同屋企人即係都傾咗好耐，咁都諗清楚。雖然個時間決定得好快，但係其實本身都諗得好清楚所有嘅細節嘅咁。天時地利人和之下，阿Jarvis順利上咗車做日本業主，負擔重咗，自然要更加努力工作啦。如果計翻港幣嘅話，就七位數字，首期就六位數字嘅咁，始終都即係做咗十幾年嘢，咁都儲咗少少錢，咁今次都係第一次人生入市去買樓嘅，咁我首期都OK 嘅，即係自己能夠負擔到嘅範圍嘅，都之後要努力啲做嘢啊，跟住可能賺翻啲首期翻嚟咁樣，收樓就係出年年尾就。即系就可以收到层楼，咁我都期待到时快啲可以睇到自己层楼。